棚藝術村。以前咧係屠宰房，好多時咧會聽到佢哋叫。政府咧就將呢邊咧嘅地方租俾本地嗰啲藝術家啦，就變成而家我哋叫嘅牛棚藝術村啦。你估有幾多個呢啲變電站啊？係16000個。呢啲都係我哋集體回憶嚟㗎，同埋環保元素咧融入喺呢個創作當中。呢個總部咧就係第一間，就喺呢度成立嘅。中電同香港同行。豐富咗自己嘅人生經驗啦嚇。退咗休，回歸翻社會，做多啲義工，連結緊成個社區，連結緊個社會，咁亦都連結緊個歷史。計劃當中我都感受到，即係中電都好有愛啦。退休生活加添色彩。學識咧電器喺邊度嚟嘅？原來電咧係得來不易嘅，但係我哋識多咗好多嘢啦。義工團隊咧，對於我哋呢一班老人係一個另類關愛。做咗義工真係好，周圍走動精神好。大家一齊互相陪伴，互動嘅時候都獲益良多啦，同埋都可以扮演一個好好照顧者嘅角色。簡直係100分啊！佢係將自己嘅經歷咧融入喺我哋嘅旅程裏邊。我想送一份禮物俾你，你等我一陣。我想送個愛心俾你。非常之開心。中電有情有義。